三股沉有五羊性。咦，宋生啊，呢张旧图片上边嘅呢嚿石上高刻咗移民史三个字、哦，究竟系点解呢？又有乜嘢来历呢？哦，呢、這个移民史嘅移字咧，本来咧就唔系释移嘅移，而系移民嘅移、哦。咁啊，移民史呢三个字咧，即系话嗰啲移民啊，用嚟呢个贸易嘅买卖嘅市集咁解嘅。吓，移民？究竟是从边处移民嚟广东的外国人啊？咁你就误解晒啦。咁啊，当年所指的移民咧，就并唔是外国人，而是指嗰啲地地道道的广东人嚟噶。吓，地道的广东人在广州居住叫做移民啊！我真系越搞越糊涂啦。嗱，如果唔讲解清楚的话，唔单止你啊，相信绝大部分人咧都唔明白究竟系乜嘢嘅一回事嚟嘅。嗱，事情嘅经过系咁嘅，喺清朝初年啊，为咗防止广东嘅沿海居民同盘踞台湾嘅郑成功嘅势力互相勾结串扰咧，于是咧清朝政府咧就喺顺治十八年，即系公元1661年嘅十月咧，就下令啊，系将广东沿海嘅居民，当然包括广州在内啦，就下令佢哋咧强迫迁移入去内地居住。咁换句说话讲啊，沿海一带咧就成为真空地带啦。咁啊呢一种政策咧，当时咧就称为啊界海清野政策嘅。界海清野政策，咁又系点解咧？所謂界海清野政策就是這樣，界海就是指當時下令是廣東沿海的居民，特別是那些住在艇上的疍家那些水上居民，下令他們在短短三日之內就要全部是撤離，由海邊是搬移入去內地30至50公里那麼遠，因為是以海為界，所以就叫做界海咯。所謂清野咧，就係指當呢啲咁嘅沿海居民，佢哋遷移入去內地之後，咁啊，佢哋剩翻落嚟嗰啲咁嘅勞舍田園咧，全部俾啲清兵咧，係一律係焚毀拆毀，呢啲咪叫清野咯。哦，咁我知啦。咁係咪嗰啲被迫遷嚟廣州嘅沿海居民，全部居住喺廣州移民市嗰度咧？當然唔係咁啦。嗱，你諗下，當年受影響嘅沿海居民咧，有成幾十萬人咁多，點可能啊將佢哋全部啊搬移入去廣州市居住啊？咁所以咧，當年能夠搬入嚟廣州市居住咧，只不過啊原本住喺番禺嘅萬幾户嘅艇户嚟嘅啫。咁當時佢哋由番禺搬移入去廣州咧，佢哋咧就居住喺呢一個半塘啊、呢、這個西涌啊、柳波涌嘅一帶嚟。咁當時咧，啲人叫佢哋咧，就叫做移民啦。哦。咁啊，當年佢哋聚居埋一齊，以便互相呼應，互相係呢一個貿易買賣嘅地方啦。廣州市民咧就叫佢做移民市啦。咁啊，後來啊，事過情遷之後，後人為咗想掩飾呢一段咁悲慘嘅往事啊，就將移民嘅移字咧，就改為釋移嘅移字咯。哦，原來係咁。咁當時嘅移民市究竟喺而家嘅邊度咧？哦，咪就係而家我哋所企住嘅西華路東邊呢一段啊。當年咧就係移民市嘅所在地嚟啦。哦，咁都好彩，呢段悲慘嘅往事已經過去咗啦。冇錯啦。咁啊，暴風雨過去之後咧，我哋一齊迎接美好嘅明天啦。